幸福唔係你賦予㗎。其實你應該明白，人生應該係咁嘅。或者我哋會遇到挫折，或者我哋會一事無成。點啫？人生就係咁。我完全冇辦法明白你哋嘅思維，所以希望下次見嘅時候，你哋可以話我知咩先係真正嘅幸福。希望我明白。喂，咁我哋幾時再見啊？唔知喎。我哋嘅人生係由你哋自己決定。多謝。
仲有其實頭先早有幾個人喺度講嘢咧，有好大都聽唔到啦。但係我哋堅持播出嚟，其實嗰段説話係黃家駒講嘅。佢講過即係如果你有啲嘢你抱怨嘅話，你就嘗試去改變佢啦。但係如果你嘗試去改變，淨喺度抱怨嘅話咧，你嘅人生就淨係得抱怨。佢覺得自己唔係叫做反叛，佢覺得自己好正常。咁我哋希望呢個製作都想將呢個消息話俾大家聽。你覺得有啲嘢啱，或者你覺得有啲嘢想去做得更好嘅，即咁做。咁我希望呢個製作可以講一樣嘢俾大家聽。OK， 多謝晒。仲有我哋個女主角，琴日佢先至受重傷隻腳，咁你發覺係有個腳踭係帶咗個護踭嘅，咁係要去埋醫院做 X 光嘅。咁但係琴日好唔開心就可能話驚起唔到手，驚做唔到，又喊又食，於話係叫咁樣嘈咗你好耐。好，希望好流。最後之後係 surprise 嚟啦，我哋有一個。